情緒就係你嘅風水，非常重要，一定要控制好自己嘅情緒。當你情緒好嘅時候，你會發現你嘅家庭會好，你嘅事業會好，你嘅身體會好，你嘅財運亦都會好。當你情緒唔好嘅時候，身體唔舒服，家庭立亂，錢亦都揾唔到。要提醒自己啦，唔好帶怨氣出門，唔好帶怨氣做事，唔帶煩惱瞓覺，唔帶急性辦事。清醒嘅時候呢，要做事；迷惘嘅時候讀書；獨處嘅時候呢，思考；大腦嘅時候要控制情緒。脾氣唔能夠大於本事，地位呢唔能夠大於德行，財富唔能夠大於認知，慾望唔能夠大於能力。凡事都要謙遜謹慎，先至會越嚟越行上正確嘅道路上面。